早晨啊，咁多位，又係努力揾錢嘅一日，你哋最近瞓得好唔好啊？係唔係日復一日嘅工作加班，令到你提唔起精神呢？一日之計在於晨，一日之食在於早餐。每日早上記得幫自己加足料。幸福有時只係需要為自己做一份簡單嘅早餐，用愉悅嘅方式開啟元氣滿滿嘅一日。日子裏面唔只有工作，仲有更多美好嘅嘢。比如話喺秋冬天煮上一壺暖茶，裊裊茶煙，緩解工作嘅忙碌氛圍。有時快節奏嘅生活壓力確實可以令人成長，但忙裏偷閒亦都多咗一份樂趣。就好似小紅小氣泡養生壺，而係利用小氣泡技術同智能燉煮系統，唔同食材自動調配合適嘅溫度同時間，達到輕柔燉煮。喺唔同階段深層激活食材營養，就好似我哋呵護生活咁，好食材都要好好呵護㗎。呢個或者就係打工人日常忙碌偷閒嘅治癒時刻啦。再多嘅工作總會過去，唔信你回頭望下，你都已經喺不知不覺中成長咗好多啦。慢煮時光，愜意暖心，放慢腳步，或者亦都可以用心感受平淡日子裏面嘅美好。呢個就係治癒且幸福嘅瞬間啦。